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小姐講怪談，我係你哋嘅主播大小姐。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可以嚟 subscribe 咗我先，支持大小姐嘅老友記，幫手分享條 link 出去啊！今日收集翻嚟嘅故事，主角係南方一間大學嘅女大學生，佢喺論壇度用到可怕嘅湘西呢5個字喎，開頭就講咗一個令人毛骨悚然，仲要震碎三觀嘅經歷，你哋絕對會估唔到嘅。一次分手咗之後嘅散心旅行，竟然爭啲令佢連條命都冇埋啊！一個平平無奇嘅阿婆，居然有咁恐怖嘅手段。下面就開始講古啦。主角個名我哋嗌佢做洛奇啦。2015年嘅夏天，洛奇仲喺南方嘅某間大學度讀大三，正係拍拖拍到 sweet 嘅年紀。點知啊，拍咗2年拖嘅男朋友，轉頭竟然同佢室友搞埋一齊，離譜啊！真係離譜啊！狗血都真係狗血噶喎。但係呢件事就真真切切咁發生咗喺洛奇嘅身上啦。話嗰段時間佢真係魂不守舍，成個世界都灰蒙蒙，甚至乎諗過要一了百了。好彩身邊啲朋友啊掹住佢，陪住佢，佢先至慢慢咁由呢一灘爛泥入面啊爬翻起身。後嚟佢都諗通咗啊，與其喺個屋企度屈到有病，就不如出去散下心啦。做咗半個月個攻略之後，最後佢啊揀咗湘西一個原始嘅村落。網上嘅種草文就話嗰度山清水綠，人人都好熱情嘅，仲配咗好多相。吊腳流影喺個水入面，着住苗服嘅女仔笑笑口咁採茶，咁恬靜優美嘅畫面，睇到洛奇嘅心啊都飛咗過去。出發前一日，佢喺某個平台訂咗間民宿，價錢啊唔貴啊。當時佢仲同朋友講，等我翻嚟帶湘西嘅特產俾你哋啊。點知佢坐咗7-8粒鐘，轉咗3趟中巴，就知到咗個村啦。第一眼望過去啊，確實好驚艷嘅。吊腳流起喺個水面度，啲竹筏啊慢慢咁飄。河邊仲有阿婆踎喺個石頭上面洗衫，苗服嘅顏色喺太陽底之下光燦燦，就好似畫入面咁。但係等佢揾到訂嘅民宿啊，但係等佢揾到訂嘅民宿，個心砰砰一下就跌咗落去。邊度有宣傳圖咁乾淨企理呀？根本就係一間爭啲就冧嘅老吊腳樓，分上下2層，成間民宿淨係得佢訂嘅一間房。樓下門口坐住一個阿婆，個眼啊凹咗入去，睇落就應該係失咗明嘅。後嚟先至知道，原嚟佢就係民宿嘅老細，大家都嗌佢做盲婆婆嘅。盲婆婆聽到腳步聲，慢慢咁抬起個頭，對住佢個方向，用啲好唔普通嘅普通話就慢慢咁講啦：姑娘啊，係咪訂咗房啊？間房係我個仔幫我擺上網嘅。我哋呢個地方仔好少人嚟嘅，我隻眼啊睇唔到嘢，衛生啊可能差啲。你啊擔大多啲啦！你諗下，一個盲咗眼嘅婆婆坐喺度，用呢種軟淋淋嘅語氣同你講嘢，仲有啲唔好意思咁，邊個忍心講得出我唔住啦咁樣嘅說話？於是洛奇就嗱嗱臨咁入手就話啦：哦，阿婆冇事噶，冇事噶，我住幾日嘅啫，隨便住下就得噶啦，我唔揀嘅。但係等到佢拱開個臥室嗰道門嘅時候，一抬起個頭啊，成身啲汗毛都凍晒起身。嗰埲牆就係實木嚟嘅，年代久遠，發黑發潮，上面仲布滿晒啲密密麻麻嘅白印，就好似攞張白紙抹啲膠水貼上去撕落嚟留低嘅印，一條啊搭住一條，好似生晒霉菌咁。黑牆配白印，簡直就係一間黑白房嚟嘅。暗暗地嘅光就由個窗嗰度透入嚟，啲人睇落就好似無數隻眼仔喺度啤住佢咁。佢當時啊嚇到爭啲就拎包走啊，但係又諗起樓下阿婆嗰個樣，個心啊軟咗落嚟啦。
唉，算啦，忍幾日啦。執埋啲行李，洛奇想落樓行下，隻腳啱啱踏上樓梯，就聽到樓下阿婆嘅聲：姑娘，落嚟啦！佢伸個頭一望，見到阿婆咁啱對住樓梯口嗰度企住，一聽到佢應，就轉身由台面度攞咗個碗過嚟，碗邊污糟邋遢，唔知黐咗啲乜，碗入面嘅嘢一劈嘢撈埋一齊，好渾濁㗎。阿婆遞過隻碗，語氣比頭先沉咗少少。姑娘，我哋苗寨有規矩，遠道嘅客人要飲咗呢碗迎客水，飲咗先至算係真真正正入咗村噶。你快啲飲啦！洛奇及住呢碗嘢，個心入面就囉囉攣啦。呢啲水睇落點解咁怪噶？但係又唔好意思拒絕，就唯有硬住個頭皮接咗過嚟啦。手指掂到個碗邊，凍到入晒骨。佢合埋對眼，一啖就飲晒，啱啱吞落去，糖味就揦埋一絕啦。阿婆，呢啲係酒嚟嘅喎。阿婆咗一聲，把聲又冇咩起伏嘅。係我哋山入面釀嘅米酒，度數就唔高，暖身嘅。你啱啱坐車過嚟，攰噶啦，飲咗個人會舒服啲。洛奇當時仲傻更更咁諗，呢啲咪就叫做體驗當地風情咯。但係而家轉頭一諗，一個盲眼嘅阿婆點解可以咁精準咁攞住個酒碗，仲咁啱喺個樓梯口度等佢？嗰碗迎客水真係淨係暖身咁簡單？當時已經下晝5點幾啦，佢出咗門，行咗冇半粒鐘，個天就黑晒啦。畢竟係陌生嘅山村，佢又唔敢停留咁耐，就嗱嗱冧掉頭行翻轉頭。啱啱行到入樓，就見到阿婆間房嘅燈着咗。佢當時仲覺得好奇怪，個阿婆唔係盲嘅咩？着燈嚟做咩啊？佢都係冇繼續咁諗落去，擰轉個身就行上樓啦。點知啱啱行到個樓梯轉角，啪一聲，樓下嘅燈就突然之間熄咗啦。你諗下，當時成間民宿淨係得佢哋2個人，個天烏卒卒，佢啱啱上樓，樓下嘅燈就精準關咗啦。咁啱得咁巧，定係有人喺背後度夾住佢嘅一舉一動啊？嗰晚佢真係攰到爆，瞓低冇10分鐘就瞓着咗啦。但係唔知瞓咗幾耐，突然之間感覺有人逼喺佢旁邊，仲伸手摸佢隻手。佢想擘大對眼，但係眼皮重到好似灌咗鉛咁，想喐下，成身就好似釘咗喺張床上面咁，好似有啲好冰凍嘅嘢實實際際咁壓咗喺佢身上面。就係咁搞咗成晚，直到天光雞叫，佢先至轟一聲醒翻。當時佢仲安慰自己，肯定係換咗個地方，水土不服啦，發埋晒呢咁嘅噩夢。但係跟住落嚟，第2日、第3日，晚晚都係發一樣嘅夢。每次醒翻成身都散晒架，手腳軟到抬都抬唔起。到咗第5日嘅一早，佢又諗住去附近嘅山上面行下，啱啱行出門口都冇2步，身後面就突然之間傳嚟咗阿婆把聲啦，啲語氣仲親熱過佢阿媽。姑娘，等陣先啊！佢擰轉個頭，見到阿婆快步咁行埋嚟，一手捉住佢隻手腕，仲捉到鬼死咁緊。阿婆控到埋佢耳仔邊度，把聲壓到好低。姑娘啊，唔好喺外面留太耐啊！山入面嘅夜晚同城入面唔一樣噶，天黑咗，路好難行噶，仲好容易撞到啲唔應該撞到嘅嘢。太陽落山之前就一定要返嚟啦，聽到未啊？
洛奇俾佢捉到有啲痛啊，但係又覺得阿婆好熱心，就嗱嗱臨岌頭啦。哦，知道啦，阿婆，我肯定早啲返嚟嘅，你放心啦。但係佢冇聽得出啊，阿婆講嘅撞到啲唔應該撞到嘅嘢嗰陣，把聲都喺度震啊。嗰個根本都唔係關心，擺到明就係警告嚟噶啦。結果佢又玩得興合合，將阿婆講嘅嘢啊拋到109700。原本計劃下晝4點落山嘅，硬係拖到5點先至調翻轉頭。山入面嘅天啊黑到好快，太陽一落山，啲樹又高又密，都冇10零分鐘就已經黑麻麻，乜鬼都睇唔到啦。山路啊岩岩慘慘，佢越行就越驚，隻腳都開始震。就喺佢摸索緊慢慢落山嘅時候，突然之間聽到離遠傳嚟啲滴打聲，有嗩吶又有銅鑼，聽落啊仲好喜慶噶，就好似辦喜事迎親咁。佢當時仲鬆咗啖氣，好咯，好在有人辦喜事啊，跟住啲火光走啊就可以落山啦。但係等個隊伍行近咗，佢先至發現唔對路啊！隊伍入面嘅人都攞住火把嘅，喺嗰啲火光之下，每個人個樣都係模模糊糊噶。佢又想追上去打個招呼，點知點追都追唔上噶。佢行快啲，個隊伍又行快啲；佢慢慢行，個隊伍又跟住慢慢行，就好似同佢之間隔咗一層睇唔到嘅牆。更加得人驚嘅就係隊伍前面仲有班矮仔喺度跑，啲矮仔嘅頭啊仲大過籃球，身形就淨係得半米高，跑起身彈下彈下咁，手入面仲揸住支旗仔。不過都算佢好彩，都算係跟住個隊伍落咗山。佢當時又冇當一回事啊，淨係當係當地嘅風俗習慣。畢竟少數民族啊嘛，好多方面同城入面唔一樣，都可以理解嘅。佢喺村口度買咗啲生果，仲特登幫阿婆帶咗一袋，諗住阿婆咁關心我，要多謝下佢先得啦。但係等到佢返到民宿，拱開自己間房門嘅時候，成個人都呆咗啊！佢間房俾人喐過啊！原本牆上面密質質嘅白印全部都冇晒，床上面嘅被鋪、床單、枕頭通通都換成大紅色，紅到好硬眼啊，就好似結婚用嗰啲喜被咁。佢當時心入面啊毛神神嘅，但係都硬住個頭皮安慰自己，民宿可能同酒店唔一樣，有乜就用乜啦。佢拎住生果落樓，敲咗阿婆間房3下，冇反應，又再敲咗3下，都係冇反應。佢猶豫咗一嘢，輕輕咁拱咗拱門，耶嘅一聲，門開咗，竟然冇鎖喎。佢諗住入去擺低啲水果就走噶啦，點知一開燈，啊一聲爭啲就嗌咗出嚟。眼前嘅牆上面密密麻麻貼滿晒白色嗰啲挽聯，就係葬禮用嘅嗰種啊。上面嘅悼詞啊歪歪斜斜，睇到眼都花埋。房入面嘅角落就擺咗張八仙台，台上面擺咗一個男人嘅黑白照，個男人睇落個30零歲，個嘴邊仲帶住笑嘅。相嘅前面擺住啲生果點心，仲有2支未燒完嘅香。佢嚇到隻腳都軟埋，手入面嘅生果袋啊啪一聲就跌咗落地，啱啱想執，突然之間有人喺後面拍咗下佢個膊頭，佢轟一聲擰轉頭，見到阿婆企喺佢身後面，頭髮啊亂到雞竇咁，嗰塊面皺到啊好似啲老樹皮咁嘅，尤其係嗰2隻空嘅眼窩，捏入去烏卒卒，睇落就好似2個窿咁。都未等阿洛奇開口，阿婆突然之間就尖叫啦！你點解夠膽闖入我間屋？邊個准你入嚟噶？我呢間屋係你可以入嚟嘅咩？前後好似2個人咁樣嘅狀態，霎時間就嚇到阿洛奇喊咗出嚟，佢把聲都震晒。對唔住啊，我敲咗門嘅，冇人應，我諗住擺低嘅生果就走噶啦，
我唔係特登嘅，我依家就走，我依家就走。呢個場景啊，太過匪夷所思，太過恐怖離奇啦。洛奇根本就冇等阿婆回應，嗱嗱臨手腳並用就躝翻上2樓，入到房就反鎖到門，隻手仲喺度震啊。跟住佢就嗱嗱臨執行李啦，諗住連夜走。但係執緊嘅嗰陣時，先至發現自己成身一啲力都冇啊，個頭仲暈陀陀，似係發緊高燒啊，連行李箱都的唔起。再睇下個窗外面，黑到好似潑咗墨汁咁。又睇下自己個狀態，佢就咬住牙咁諗啦，忍多晚啦，再忍多一晚，聽日晨咁早就走，天光就安全噶啦。但係佢唔知啊，就係呢一個決定，爭啲令到佢永遠都走唔出湘西。嗰晚佢又俾人砸床啦，今次佢冇完全暈低嘅，掙扎嘅時候佢先聽到雞叫嘅，跟住就係女人嘅喊聲，細細碎碎，特別得人驚嘅。今次同以前唔一樣嘅，佢好清楚咁睇到呢幾日砸喺佢身上面嘅係一個男人嚟㗎，面色好蒼白，着住一件黑褂。等陣，呢個男人點解咁熟口熟面嘅？係邊個嚟㗎？哦，就係頭先阿婆間屋嘅台上面黑白相入面嗰個男人啊！洛奇當場就尖叫起身，跟住就霎時間擘大對眼啦。呢個時候天啊光晒，但係佢一耷低頭就俾眼前嘅景象啊嚇到傻咗。自己身上面竟然着住一件大紅色嘅廟服，上面繡住啲睇唔明白嘅花紋，隻腳仲着住一對全新嘅黑布鞋，鞋底連灰都冇掂過啊！仲更加得人驚嘅就係佢嗰塊被嘅上面俾人掉咗一隻死公雞，條頸歪埋一邊，隻眼仲擘大住，身上面啲血都乾晒。佢霎時間就嚇到手騰腳震，換翻自己嘅衫，拉住個行李箱就衝落樓下啦。點知跑咗出去民宿一睇，成個院都空晒，樓下面嗰啲台凳凳啦，阿婆嘅竹椅啦，門口嘅鹹菜缸啦，全部都冇咗，就好似從嚟都冇人喺呢度住過咁。個盲眼嘅阿婆就消失到無影無蹤。後嚟佢報咗警啊，派出所嘅人嚟咗之後就問佢啦：姑娘仔，你唔見咗啲咩啊？係咪有人蝦你啊？佢擘大個口啊，得個窿，成半日都講唔到嘢。佢又冇唔見嘢，又冇受傷，淨係靠啲夢、啲玩戀，隻死公雞點立案呢？嗰下佢又唯有死咕咕咁翻咗自己嘅城市啦。但係件事到呢度啊，仲未結束㗎，更加邪嘅嘢啊，仲喺後面啊！個男人跟咗過嚟呀。之後嘅1個月，佢晚晚都發夢見到嗰個男人，夢見佢着住黑褂，直巴拉咁企喺個床頭度，一句說話都唔講。慢慢就係咁，佢又開始神經衰弱啦。日頭成身都冇力，一到咗夜晚就唔敢瞓覺，開住眼燈啊，坐到天光啊。佢阿爸阿媽睇到心痛，嗱嗱臨就揾咗當地一個懂行嘅師傅。師傅聽完佢嘅經歷，嗰塊面都變晒色，壓低把聲就講啦：姑娘，你呢個係俾人配咗陰婚啊！不過好彩，搞呢啲手段嘅人學藝又唔精，少咗幾道關鍵嘅儀式。唔係嘅話，你早就冇機會見我啦。嗰下師傅做咗好多繁瑣嘅儀式，呢度就唔講咁多啦。總之嗰件事就完美解決咗啦。不過聽到呢度，大家可能就會問啦：嗰個盲眼嘅阿婆究竟係啲咩來頭嚟㗎？樓主都俾咗師傅嘅解釋，個盲眼阿婆根本都唔係啲乜嘢民宿老闆，而係傳說中嘅陰媒婆。由嗰晚嘅迎客水開始，到每一晚嘅噩夢，再到嗰一支跟唔上嘅迎親隊伍，全部都係佢嘅佈局。佢表面上就係盲嘅，但係佢比邊個都清楚樓主嘅一舉一動。佢表面上嘅熱情，其實每一句說話都係陷阱嚟嘅。故事講到呢度就全部結束啦。
樓主喺貼尾度仲話，佢以前硬係覺得呢個世界仲係好人多嘅，但係經歷完呢單嘢之後，先至知道有啲好其實係包住糖衣嘅刀。正所謂君子不立危牆之下，聖人先至會當仁不讓嘅。所以話唔好做爛好人，亦都唔好太過相信人哋對你嘅好。畢竟呢個世界上聖人就寥寥無幾嘅。我係你哋嘅主播大小姐，未 subscribe 大小姐嘅就嗱嗱聲嚟 subscribe 我啦。鍾意大小姐把聲同古仔嘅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幫手分享出去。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